係啊，冇錯，我已經講咗一樣嘢啦。好簡單，真係我成日俾人清空咗所有嘢。佢清空我嘅就係話睺我瞓着覺，其實小紅書你都睇到㗎，有人有認證話俾你聽，見到晒啲，每一個話俾你，將我身上啲嘢整污糟晒，整爛晒佢啊，搶咗我啲錢啊，係 keep 住啊呢種狀態裏頭嚇所以我好唔想留喺香港嚇。全部都係佢啲假嘅説話入邊，嗰啲咁嘅嘢嚇。翻到內地之後咧，就冇呢啲咁嘅人，因為佢唔能夠主使到我呢啲人去做啲咁嘅嚇。根本我同嗰個大火係真係冇任何分別。但係我會覺得好特別嘅一樣嘢就係，我哋一個香港人，我哋喺呢個地方產生過唔同嘅嘢，但你會覺得好得意嘅一樣嘢就係話，佢哋可以俾5萬蚊嘅現金佢哋咩同埋俾房屋，因為好簡單，你冇呢兩個因素，佢根本唔能夠喺嗰個地方生活，你同殺咗佢係冇分別。第三樣，佢唔好再加啲 burden， 再加啲負重喺度，佢行出去嘅路途上係咪啊？都要有啲人去跟蹤住佢嚇。即係啦，冇錯，即係呢3樣嘢，即係你去睇到呢三樣嘢，你就會知道有一樣嘢，係啊，真係好真實嘅一樣嘢就係嚇，好多嘢只不過係一啲人嘅觀念入邊嘅嘢去產生出嚟，係，其他乜嘢都係咁嚇，係啊，冇錯，全部都係呢啲人嘅觀念去產生出嚟。嗱，好似好簡單，原來我同你講嘅，菲傭。係咪地位係咪高咗喺香港入邊？好簡單一樣嘢，因為人數人越多嘅時候，就係一種權力。某程度上，點解今次例如呢一啲嘢甚至乎特首都會去乜嘢？都會去參與去睇呢啲咁嘅嘢。好簡單，因為人數先至係最重要嘅一樣。